咧，你買唔到上堂，買唔到入去。嗱，我哋屋企樣樣都冇啱使嘅，你又用樟木油。有時候啲人咧，呢樣又買，嗰樣又買，樣樣都買嘅。哎呀，執到興合合啊！唔係我發貨㗎，中直接廠家發貨，呢個係堅嘢嚟㗎。所以我叫你拍100毫升，100毫升你先為咗10零蚊紙，係咪先？平時間我哋買翻飲料，買咗奶茶，你話唔係吧？小金花冇可能啩？西潮話冇係咁講㗎，西潮話係咁講嘅咩？我覺得西潮話佛山嗰邊啊，羅甸話就似廣西話，用過好使嘅，記得畀返個好評喎。嗱，呢啲咁嘅，阿老爺車，嘔飽飯未啊，老爺車？嗱，呢啲咁嘅，呢度，嗱，呢啲咁嘅，叫做乜乜露露啊，乜乜選選啊，乜乜突突，乜乜七七嘅，日積累月捱㗎。做嘅係品質，做個回頭客。我哋屋企瓶瓶罐罐一大堆嘅，呢樣冇啱使，嗰樣冇啱使，你就用樟木油。總之咧，你彎住去做。嗱，哎呦個，妖返到屋企，見凳啊想坐咯，見床想瞓覺咯，坐喺度喐都唔想喐嘅，就好似生根咁樣。嗱，喐都唔想喐個。你同我對啲樟木油摸摸佢，有油佢同我摸摸佢咧，好夠力嘅喎。樟木油咧佢就好夠力啊。嗱，我試俾你睇下，呢個嘢就好掂水嘅。因為我哋用過樟木油啲人咧，好醒㗎。用過樟木油啲人啊，晚就係，妖你快啲嘔飽飯，嘔飽飯咧，夜啲同你連線，阿燒酒佬知嘛？嗱，你哋收到樟木油咧，你倒落去啊，滴2滴落去，泡沫都滴穿過，滲透力好強嘅。我滴俾你哋睇下，乜嘢叫做眼見為實，耳聽為虛？你懟少少落去好啦。冇使俾咁多個，佢慢慢滲喺入低個，滲透力好強個。嗱，嗰啲窿冇係我擰嘅喎，你唔好以為嗰啲窿係我搲㗎，冇係我搲個。對，係醒目。阿小金花，你應該係粵西㗎嘛？咁清楚個？多謝晒大老細，多謝晒。嗱。你睇下我呢個泡沫係咪慢慢滲落去？呢啲就叫做眼見為實，耳聽為虛，可以用啊！阿聰可以用。總之咧，你邊度哎呦咁嘅，你可以用佢。睇到未啊，老爺車？嗱，樟木油佢就叫做又平又靚，佢唔貴佢好使，佢唔貴佢甜水，滲透力好強個。再等等咧，佢就泡沫都穿過。嗱，屋企有老人家，有細蚊仔，你懟珍珠木油返屋企睇屋安門口啊，佢可以幫你慳翻好多米米。佢幫你慳翻好多米米咧，嗱，你個衫袋、你個褲袋會越來越漲，係咪？你食飯未㗎？燒酒佬？嗱，我哋呢啲咁嘅，你又可以用佢。而家我哋熱天啊，飲凍嘅、食辣嘅、油炸、煎炸，哎呀，食到呢度咕嚕咕嚕聲響咯，想藥唔出咧，好難頂個，係嘛？
花開富貴未食飯咯，未食飯啊！花開富貴，你食飯未啊？碟緊啊，老爺車，冇兩三下碟醉喎，知嘛？嗱，你攞條棉籤索啲樟木油，同我索少少樟木油啊，冇使咁多個，一放呢度你藥㗎咯，你藥完呢？